大家好 ，Mr. Manso， 今日會第一個呢就係 S4 嘅 Fifth Classroom Mastering Mathematics Exercise 3B Question 21 Part A 第一題目啦。It is given that g3x equal 3 over x plus 2. Find gx。又係照版煮碗啦。我哋本來見親都係啲普普通通咩 fx 啊 gx 嘅，而家突然間整個 g3x 咁點算呢？唔好諗咁多啦，將嗰個 3x 就叻咗做 u 先 ，u 等於 3x。咁同時間呢，我哋即係話 x 呢就會等於 u over 3，咁就將嗰個 3x 同埋 x 呢，我哋代翻落條式裏邊啦。或者代完就好古怪喎，有複分數喎，咁點算呢？分數都係得兩個玩法嘅啫，一係就抗分，一係就約簡。而家我哋呢就係上下抗分，就抗公因子3。咁我哋呢就要揾 gx 噶嘛，我哋做咗個 gu 出嚟喎。咁點算呢？其實 gu 又好 ga 又好，我哋都係揾個代數擺呢一個位嘅啫。OK， 咁將來你中意擺3咪 u 位擺3，或者將來你中意嘅 a 係4，咁呢個位置咪擺4咯。咁呢啲呢，淨係愛嚟擺個位頂住個代數，我哋就叫做 dummy variable， 得唔得？咁啊 u or a is just a dummy variable。OK， 咁我哋呢個中文嘅譯名叫做假代數。OK， 即係話你中意擺個咩英文字母都得㗎啦。如果任何英文字母都得呢，我哋就當然可以擺翻個 x 啦，係咪？咁 gx 呢就會等於9 over x 加6啦。Part A 又話搞掂咯，Part B 要睇第二條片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